謝孫飛，仲有我哋嘅演員團隊又好，今日有我哋嘅女主角金靜，仲有我哋李尚正，哇！仲有呢場，仲有啲驚喜㗎，係啊，陸續有嚟添啊！有我哋兩位小演員啊，係咪好驚喜俾大家咧？呢個時候不如先請我哋團隊同大家打下招呼，由擁導開始先咧。多謝大家今日嚟睇金多寶呢部電影。我係呢部電影嘅導演志光，多謝大家。今日嚟啦。我係飾演林天蘭嘅小火龍。係啊。大家好，我係飾演小天晴嘅林蓮。哇！好叻啊！好叻！打啲掌聲，我呢兩個小演員都好犀利。仲有另一隻。大家好，我係靜啊，咁啊飾演老豆嘅。我哋監製小飛。感謝小飛，多謝大家今日嚟。係啊，好似又拜個早年咁喎，我哋一家人就團結埋一齊啦。咁我哋今日咧嚟到高先影院都有一啲小禮物咧，心意送俾大家，就我哋金多寶嘅大利是嘅，你哋想唔想要啊？係喎，即刻又更加興奮啦！咁不如我哋揀一啲想同我哋分享你對金多寶嘅感受，或者有問題問佢哋都可以嘅。咁我哋係啦，有心意嚟㗎啦。好，我哋不如有邊位已經想分享啦？已經有啦喎，我第二個咪俾你。哇！係咁多謝大家好啊。咁聽到啊？聽到。我睇完嘅第一個感受就覺得我覺得都真係好似我哋好多環屋企咁樣啦，好多時都係好多時收埋，甚至好似劇入邊咁樣啦，大家都係用方言去可能大家屋企人之間有啲隱瞞啊，事實上所有嘢都善意咯，都係呢個我覺得呢個睇完最深感受就係呢樣嘢啦，因為我哋大部分嘅屋企多時都係咁樣，可能佢呢樣嘢都咁可能係好想直接講嘅咁樣，或者一啲嘢咁樣時好怕得罪屋企人咁樣，但係其實最終都係嗰份愛或者係嗰樣嘢都係勝過晒所有嘢，都係大概就係咁樣咯，我感受係。好，多謝。送出咗第一封我哋嘅心意先。係啊，不如導演又分享下，其實今次點解你想寫呢個故仔，諗到有嗰個善意嘅方言喺入邊？我呢個朋友講好，因為我屋企都係咁，好似我阿婆遠走，我舅父都死咗成10年，咁冇人同佢講佢走咗。咁然後佢話佢去咗新疆人做嘢咁樣冇翻嚟。咁但係而家越嚟越難呃嘅，因為而家有啲視頻咁咪咯。咁其實好多時候老人家都係知嘅。咁所以喺嗰個隔離嗰個8嬸嗰度咧，我覺得嗰段戲好真實咯，就係其實可能個屋企人同佢講話唔好同佢講佢有 cancer。因為驚佢自己擔心，即係話可能你同佢講佢又擔心佢病情好惡劣。其實屋企人對佢都係咁樣諗法。但係我諗最美妙嗰樣嘢，亦都係最奇怪嗰樣嘢就係佢自己原來知咯，但係佢又唔想俾佢屋企人知道佢知，然後佢屋企人又唔想俾佢知，即係大家有個咁樣嘅循環喺度，即係好似大家心照咯。咁但係如果有一刻即係大家可能有啲嘢講到出嚟嘅，其實都唔係壞事嘅，咁咪就係。咁我希望呢部戲係俾人哋大家個意識嘅時候，屋企人其實始終都係袒護對方嘅，成日都講一句説話就係，其實我都係為你好嘅，成日都講呢啲嘢，為你好啊，咁但係你為我好，但係我又唔覺得你為我有時，有啲咁嘅諗法喺度衝擊喺度。咁但係呢部戲最後大家和解到或者擺低咗一樣嘢，其實先會發現其實家人之間嘅矛盾其實有時好細好細嘅，你諗翻轉頭根本都唔係咩嚟。即係我都係長大到差唔多我而家呢個年紀，我以前都成日同我媽鬧交，即係我20-30歲嘅時候，我媽頂頸都好緊要，即係覺得點解咁諗嘢嘅啫，咁即係咁唔合理嘅，咁成日都覺得啲嘢要分咁大先去做，咁但係而家大個咗覺得，每個人諗嘢都唔同啦，就係咁咯，多謝你。多謝你，多謝好快分享。咁我哋又有下一位係咪想？好，呢邊先啦，不如好嘛？好。我想講我細個都係住屋村嘅。呢套戲咧我睇完就覺得，咦，紀錄片嚟嘅喎，因為即係確實係重新就諗下翻我細個屋村嘅時候見到嘅畫面咯，即係啲街坊鄰里啊，啲細路仔響屋村嗰度玩啊，就走嚟走去啊，嗰時啲阿媽會好説嗌你唔好出嚟走啊，唔準擒鋼架，唔會即係咧全部癲晒咁樣咁
喺啲隔離屋嗰啲鄰居度揾我哋嘅，要喺邊間屋裏邊咁樣。係啊，或者去人哋屋企入去傾偈啊，或者係啲街坊團結嘅，幫翻自己人嘅，咁嗰個畫面都係好有心情嘅。咁同埋我都想讚啊嫲嫲，真係套戲嘅MVP 嚟嘅。呢部戲咧令我諗起我自己細個嗰陣時，後生嗰陣時，咁因為已經開始工作就開始唱歌，咁出去唱歌咁夜晚翻嚟好夜，咁我記得有一日我晏晝起身咧，我媽咪咧，我啱啱陣醒目查查，佢就已經坐咗喺個床，即係邊邊就坐喺度，我俾嚇一跳，跟住佢話，佢燉咗個烏雞嘅雞湯。咁佢就可以飲即係好啊，唔知點樣。咁因為我未瞓醒，咁我個人就好猛震。我記得我用我好猛震嘅態度去講：哎呀，你等一下人家就會吃啦嘛，即係唔知我未醒，做咩而家即刻飲咧？嗱呢句説話到而家我都話得嘅，因為我哋中國人，譬如我個年代咧，我哋即係從來唔會同父母去講我愛你啊。冇可能都會講嘅，幾乎連啲嘢都唔敢同佢哋講嘅，都覺得佢哋唔明你嘅。而家自己去到個咁上下年紀啦，即係呢部戲導演想拍俾嫲嫲嘅故事。我相信在座好多人都有呢個同感，係咪？即係屋企人同屋企人之間咧，就因為你係親人，你會用一個態度唔係幾好嘅態度去對待佢哋，因為你知道佢哋錫，你知道哎呀唔使咁多苦咁樣。唔緊要，我哋大家都會做呢樣嘢。不過我哋要做翻呢樣嘢，錫錫佢啊，攬攬佢啊，話俾你聽，我多謝你啊！你知唔知啊？即係要講㗎，真係要講㗎。我直到我自己生咗女啦，我做咗母親啦，我有一日我先突然之間領會到當時咁樣嘅態度對媽媽係幾唔好。我都從來冇同佢講過多謝啊，從來冇同佢講過我愛佢啊。所以我哋都覺得好希望大家睇咗之後咧，即係大家提醒佢。即係有即係翻嚟自己屋企人啊，朋友啊乜都好咧，唔好將你自己嗰個感受收埋，勇敢啲講出去，好嘛？好。我邊有個記住嘅嘢係寫咁嘅。我補充一句咧，我頭先唔記得講嘅，有戲都好想講嘅。係。即係入邊已經講呢個咧，即係通常屋企人咧對屋企人啲態度都好鬼晦氣嘅。喺出邊咧對其他人好有禮貌。屋企人咧嗰陣咧就話，咁有一刻咧就有句説話就係話。我哋因為大家係自己人，我先唔同你客氣啊嘛。咁我啲另外一個咧就話：你出邊受埋啲氣咧，你去嗰度嚟發泄嘅，成日都講呢啲嘅。咁事實上係喎，即係佢出邊可能受咗氣，佢覺得你哋自己人有時候訴苦啊、呻啊、成啊，搞啲聲氣難聽啲，因為自己屋企人啊嘛，所以咁樣。咁有時咪成日都覺得家嘈屋閉緊啲嘢咯。咁其實都係應該諒解嘅，真係有時因為屋企人，所以唔使罵氣。咁頭先我想回應少頭先嗰個朋友講，因為我拍呢套戲咧。咁有啲喺華富村拍嘅，咁我哋有啲因為個景，我哋想有啲闊啲嘅地方，我哋偷偷地有啲喺南山村拍嘅，咁所以都混合咗香港嗰啲屋村嗰個感覺。咁我都推介俾大家3月有一部戲，呢度再見 UFO 咧，都係拍華富村。哇！係啊，咁我都好推介大家睇，因為我睇咗㗎啦。咁我覺得嗰部戲拍華富村拍得好靚嘅，咁就我想講就係我哋啲戲咧，譬如有一段戲咧，阿正同埋蝦頭咁啊翻屋企嘅時候咧，佢個鏡頭喺上面拍落嚟嘅正字咧，咁咪好多層嘅。咁嗰啲副導演咧就將嗰啲即係我哋叫做茄喱啡啦，即係茄喱啡即係其實群眾演員啦，而家叫我哋叫臨時演員啦。咁叫茄喱啡好似唔係好尊重我哋，幫我哋改咗名叫奇利夫啊，呢位奇利夫好尊重。咁然後有啲即係嗰啲群眾，我啲副導演咧全部都知道拍我戲咧，第一件事就係要將嗰啲群演臨時演員一定要排得好好嘅。所以頭先你睇到啲小朋友跑嚟跑去咧，一啲鏡頭一闊啲咧，就會見到周圍啲人㗎，就喺度嗰度都玩緊啊！每個人都有戲嘅，嗰度收緊衫啊，呢度做緊乜啊？咁呢個係我嘅戲，呢個導演係一定要將嗰啲群眾演員、臨時演員排好晒，令到屋村有生氣咁樣咯。所以多謝你，多謝你，多謝同幾大嘅感受到更多嘅屋村嘅情懷啦。咁我哋不如同咗一位朋友傾偈啦，好唔好啊？仲有最後少少時間，邊一位？好啊，唔該你。我嗰個分享咧，同大家可能好唔同。我係由頭笑到落尾，好笑，即係好開心啊！咁頭先咧，你講嗰個話嗰啲群眾咧，呢個就係我其中之一就好欣賞嘅。我話呢套戲，我啱先同我兩個，呢套戲好多人，
但係咧個個都做得好好喎，個個都好入戲嘅。咁所以咧呢套戲我就反而咧就冇咁多話家庭嘅感受啊嗰啲，但係就好開心。哇！好多謝你拍一套咁開心嘅戲，喺過年之前咧個氣氛真係好好，我好中意。多謝你哋。如果好開心嘅話，都可以過年嘅時候再對埋其他細再睇多一次啊！多謝。我覺得大家睇得好開心，其中一個原因一定當然不少得有我哋surprise 俾大家啦，變咗我哋嗰陣時電影院同大家見面。咁成哥你自己拍嘅時候，係咪都一樣有感受到個開心嘅感覺咧？係啊，我以為係一個即係合家歡。係啊，即係起碼冇喊先啦。所以我本身我唔預咗要喊，但後尾都喊咗，唔知點解。有啲觀眾會喊。係真係唔知點解。有冇人睇到喊㗎？呢個人性嚟㗎。有笑又有淚啊！呢套戲。咁我哋希望我哋今日錄影先帶俾大家更多溫暖啦，大家嘅感動啦。再次俾啲掌聲，我哋成個金多寶嘅團隊咧，每一位你哋都係好重要，都強嘅。每一位觀眾呢個時候都要同大家合照啦，好唔好啊？有請咁多位，不如嚟到第二行啦。我哋全體嘅係啦，喺呢度嘅第二行，一齊影一張，因為準備有農曆新年啦，同大家影一張好溫暖嘅合照先。